家記住係2號線同埋7號線第一出口，健康鳥牌來康樂大廈正大門上來，首府電梯上來就唔使諗左邊同埋右邊都可以，直行到最尾。2A55同埋56呢度維爾正陰陽都係呢個顏色黃色嘅喎。咦，熱天到咗咯，呢邊個咁出咗咁多款嘅風扇喎，咁靚仔喎，大家睇睇先咯。哦，呢部風扇，哦咁靚咁正嘅，大家睇下咯。咦，你好啊，希比哥。誒，小紅帽，你喺呢度做咩嘢啊？呢個係，誒，我原來呢個係希比哥啊！哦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Happy 哥。好，嗱，你哋見到呢度咧，應該俾你笑死嘅啦，都係大家開心啊啦！你睇，我而家呢度，希比哥，你夾住呢把風扇咁勁，你要飛去邊度啊？呢度啊，你知道點解呢把係咩牌子嗎？已經係你做得10幾年嘅呢個芭蕉芭蕉品牌，你睇呢個佢做得好硬淨嘅喎。我呢個廠品，我一定要介紹俾大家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又可以咁樣，你睇，開完之後你擺喺桌面又得，擺喺桌面都可以。你咁樣擺個一束，可以吹4日，1日都冇問題。咁襟啲嘅咩？係啊，好襟啊！跟住咧，你掛住又可以，咁樣掛喺呢度又得。大家出街同埋去行山都可以帶埋呢一部風扇。係啊，所以呢把芭蕉風扇咧，極力推薦，真係一流。佢咧仲可以換電，你睇。係啊，係咪電咯？原裝芭蕉電。咁勁嘅電池，咁大一粒。係咯。呢個廠品，你諗下咁堅。係啊 ，Happy 哥呢度咧，我本身要買139蚊啊，我本來平時大家都要再一心價，不過諗一諗咧。算啦，而家個熱天，大家都有咁嘅需要，100蚊，100蚊，健康快樂㗎，你就可以攞走。咁抵嘅咩？係咯，價錢超抵嘅。跟住你望過來呢把風扇，我哋唔單單做芭蕉風扇咧，同埋有哈達塔風扇咧，仲有呢一個超級靚嘅。我哋呢部機做到來係90蚊啫。哦，咁靚仔，反正只需要90。係啊，我哋熱天你到時風扇好多款，你到時攞嚟選啦。今日嘅主題我最緊要就係要同你介紹啲點解打咗一桶水喺呢度？你呢次仲要沖涼啊？口渴啊，唔係沖涼啊，想飲啊！哇，呢個咁大一杯忘情水啊！如果阿高進有過來，我一定要同佢一人一半。真係水哦！你知道點解嗎？一人一半，感情踩不上。OK 啦，好啦，我哋入正題啦。最主要係有咩用啊？我哋要介紹啲風水音箱啦。好多兵士佢話：你係咪嗰啲話成日風水係咪真係啊？而家就同你試啊！你睇，我哋呢隻 W King 咁細部嘅，上邊有個開關掣，大細聲呢啲。我而家攞出嚟同你試下音質咧，真係超正嘅。你睇，我擺一個落水，你睇，你聽到呢度啦。你睇，直接擺落去游水都可以。游水都得啊！真係好掂啊！所以呢部機我 W King 係裏邊游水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就你可以防住水啊。跟住咧，你用呢啲機咧，我全部都可以游水嘅，防水都得嘅。我而家俾你都一樣聽下音質。係咪好勁啊？呢個聲音係咪好勁啊？呢個 bass 好勁啊，真係。bass 好勁啊！啱先都仲太過於興奮啦，都冇同人家介紹話呢啲咩健康快樂㗎。首先聽到呢度來，我哋呢個 D2 網絡價係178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做個冰士特價係120蚊一個。哦，120蚊啫，係都唔使178。冇錯，跟住到咗呢個D110，呢個嗰個燈光就更加靚嘅啦，跟住有風水嘅啦，飲浸愛係2個喇叭2個 bass 4個單元，我哋做到來呢個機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到。198，網絡價錢係298蚊，而家只需要198蚊啦。係，我同你再講埋呢個選擇，係咯，呢個咧就係好似嗰個彩蛋一樣，好勁嘅啦。你睇佢下邊就有個超級圓啲嘅 bass，佢呢個咧。所以呢啲咧，人聲聽入去更加靚啲喎。冇錯，我哋每一部機呢啲全部你都到時可以落來。我呢啲全部真係風水啊！呢啲咪講笑啊！我每一部機咧，因為個桶太細啦，你像咁樣，我哋成個入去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呢啲全部都可以。係，跟住呢部機咧，
我哋就做到嚟。網絡價錢係368蚊，而家 Happy 哥 Happy 價咧， Happy 價咧240蚊就搞掂啦。係跟住你再聽到呢個過來，我而家同你人聲夠啦，要睇下呢部有咩分別。呢個就最勁啲嘅啦，因為咧，哇！呢啲就呢部嗰啲 bass 要呢一部同埋呢一部就更加勁啲啦。勁好多啊！直情呢啲咧個桶係細啦，呢啲我真係每一個，哦，你睇，真係入去啊！呢啲唔係講笑嘅，你每一個都可以。跟住你如果到呢啲咧，我而家我睇下先啦，我練一下先，跟住我睇下 ，OK， 我都一樣同你試下啦。哦，呢個5個燈嘅係最高級嘅啦。嗰啲聲音就聽起嚟更加豐富咯。你睇，我而家整到呢啲咧，佢基本上都入唔到去啦。係，冇問題，我將呢啲落去，呢個都入去，一家大細一齊落去啦。冇問題㗎，水都要出嚟啦。所以呢啲話同你話七級放水啊，呢啲全部就放水啦，實打實啊，浸落去都知道聲音嘅。係咯，冇問題㗎。所以你到時你自己攞落嚟試，因為最緊要同你哋話放水唔使話下下都講，因為我現場做俾你睇，即刻就搞掂。係，所以呢啲咧，我哋呢部機正常網絡價錢係688蚊。咁我哋呢部機咧做到嚟，我哋就380蚊啫。係，3個顏色任君選擇咯。跟住呢部咧，呢部網絡價錢係訂完 Happy 哥啊，就有 Happy 價啦。咁我哋如果係呢部嘅咧，你批過來，我到時人家嬲亂咗。呢個 number 係 D20。D20呢部咧，我哋健康快樂價就係做到來係320蚊一個。係咯。你從我哋呢部咧，咁就而家佢一樣都係放水嘅。呢個係 WK 維爾精個70S 最新款嘅，都連接有啊，大家都可以。係咪好震撼啊？係，同埋呢一系列都係轉埋2個，轉埋係聲音啊！你睇下我哋正常網絡價係賣幾錢？正常網絡價錢係798蚊，呢個 number X120S。所以你知道 Happy 哥呢部機咧，我哋實打實啊，從呢啲你去第二度啊，冇東啊，冇寶啊，你全部都要買到798蚊。任何地方都係。咁 Happy 哥呢度咧，一定訂完 Happy 哥一定有着數。所以我哋做到啦，480蚊搞掂。480蚊咯呢部。冇錯。所以我哋從嗰啲細個嘅卡拉 OK 仔啊，你從呢啲都好，你睇我哋全部都有啊。所以我哋呢啲唔使話下下介紹，你睇呢啲都係。邊啲使下下介紹咧？我哋其實好多寵品都有啊，因為有時拍呢啲視頻啊，就係同人家知道話有呢啲寵品咯。你睇下我呢部機就好，呢部咧最近買得都好，非常之火爆。90個鐘，超級對機王60，跟住通電話 ENC， 佢控操效果。專業通電話。冇錯，跟住呢個咧，佢最緊要可以拉條線，你批過啦，2個麥接收啊，呢個係一個麥，呢個又係另外一個麥，跟住咧呢度可以縮撳一下就縮落去。你如果開機咧，呢度你睇，即刻就開到啦。即刻就開到嘅。呢啲咧基本上唔使熄嘅，擺喺呢度，600個鐘對機，唔知幾耐先至會熄會使充電嘅啦。所以我呢部機大家望住，你批到呢度來。90個鐘，我哋做到嘅價錢咧都超級 happy 嘅，98蚊你就可以攞走嘅啦。90個鐘嘅耳筒只需要98蚊喎。冇錯，跟住咧，你啱先話嗰啲卡拉 OK 仔好細部，你批過來，全宇宙最強最細。最 mini 嘅。超級 mini 呢啲咧，有個灰色，有個黑色。Hello， 呢個聲音靚唔靚啊？你自己通過呢個鏡頭。嗰個手機你演完之後，你就知道呢把聲有幾靚嘅啦。呢個夠細個嘛，因為佢有兩個顏色，一個灰一個黑。跟住我哋呢度咧做到來健康快樂價82蚊啫。呢啲你去旅行啊，跟住咧去邊一度都好細個，你帶埋佢去。呢部機真係一流，你求其攞部手機冧啊，連呢個 K22。你係 YouTube 攞啲新歌，跟住你加個伴唱，你可以唱，係好方便。
同埋唔唱歌時登埋個藍牙喇叭仔都可以。係咯。同埋有啲 fans 講唔係呢啲拉線嘅，仲有冇其他款啊？Happy 哥？有啊，哦。仲有一個可以咁樣掛住嘅，我而家從呢度係咩咧，品牌啊？呢個 Hello。唔係吧？呢個係 Hello 啦。哦，Hello，你睇佢呢度有寫住嘅，我哋有一個轉，佢係270度，呢個就可以180度，你要掛左耳右耳全部都得嘅。ANC 兩個接收咪一樣，佢呢個就係對機30個鐘啫。對機30個鐘呢個咧，我哋做到來係健康快樂價，就88蚊啫。所以咧，你需要話呢啲咧掛，你就攞呢個；如果你需要話呢啲夾幣咧，你就攞呢啲夾幣。88、98，超大、超平、超靚、超正，同埋最主要係通話清晰。冇錯。咁你單邊嘅通電話，你最緊要就係呢樣嘢咯。你從我呢度，我介紹得咁多，好多廠品，你其實你從咁樣可以 keep 個圖，你睇。大家睇下。我哋呢個鎮店之寶，呢個鎮店之寶咧，點解每一期都要介紹？因為咧，佢真係好嘅。你從我哋呢度，你收到呢部機咧，我哋係3年免費會籍嘅。係，最主要係呢點。3年免費會籍呢啲就已經好多卡拉 OK 已經佢都做唔到嘅啦。係。跟住咧，你一翻去，要同大家分咗幾嚿水。冇錯，一接翻去，你連接 WiFi 又得。佢係全世界國際版嘅，呢啲任何地方都可以用嘅，全世界。一連咗 WiFi 即刻就可以充啦。係啊，你從我哋呢度一連上去，連完之後你即刻連接，你就退出來。退完之後咧，好多人話唔識點樣用，咁你而家基本上你就入呢個 Apps 啫，直接就可以點埋歌。你要歌聲你就入歌聲，跟住呢度你有香港啊，你就點香港。咁你就而家譬如你要阿陳奕迅，你就咁樣，你就點入去。基本上佢真係好快，你撳個10年，佢就10年。即點即唱嘅，佢即點即出嘅，你睇。同埋嗰啲歌庫都好多嘅，自己去更新。係啊，跟住新嗰啲 MC 啊，同埋大家中意嗰啲咩貪靈3啊，樣都有。張天賦啊，呢啲乜都有嘅啦。跟住呢度你睇，高低 key 全部都有。同埋男女調。係啊，你咁樣你呢度你可以攞高啲，一撳佢出來回車鍵，就退出來，退完之後你要邊個歌手邊個歌名，你全部可以揀。需要女星，你咪選女星咯。梅艷芳，咁你一生愛你千百回，你咁樣一撳，佢就咁樣，超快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呢部機基本上係成個行業，佢個 base 震撼力係唔夠我哋呢隻好嘅，因為我哋呢隻機係成個華強北一體機之中嘅天花板。天花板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咁就好多一體機，佢基本上唔使同我哋呢部機比嘅啦。就係咁樣講，住嗰啲細機都要仰望佢啊。係啊，你仲咁樣睇佢喎。係咯，像我哋呢啲咧，你再睇清楚啲，你冇見到全部我哋係有嗰啲星星咁樣設計嘅咩？咁樣用個 WK 大板牌咁樣做完之後，成部機佢個顏色同埋嗰個音質，所以咧你基本上我忍唔住啊，次集我都要介紹呢部機，賣得真係好。所以望過嚟呢度，任何地方呢度娛樂呢個 number， 跟住望到呢邊，任何地方價錢都要3580蚊嘅。冇錯，3580蚊到阿 Happy 哥呢度，我哋健康又快樂2700蚊。咁好多人佢話2700蚊，有冇嗰啲千幾蚊係啦？我同你講，千幾蚊就千幾蚊嘅音質，2700蚊。就2700蚊嘅音質，你自己去比較呢啲。我成個行業，你依家其實好多人佢都知道，睇完之後，比完之後，後尾都係落同我買呢部機。同價位嗰啲音質真係冇得頂。係啊，所以我哋2700，我仲可以包郵送到香港、台灣省同埋澳門同埋大陸、中國裏面、中國境內呢個大陸呢邊全部我哋包郵。2700蚊仲有得包郵。係，跟住咧，華強北一個高進同你哋無福利，仲有嗰個3腳支架。係，全部呢啲咁靚咁好嘅產品，仲可以凍支架，凍起。你仲有咩機會唔買咧？所以你到時落來加我微信又得，要寄貨又得，要落嚟試完之後落嚟落單要買埋其他產品又得，點都可以啦。Happy 哥就呢一期呢
集就同你哋分享呢啲 W King，最緊要佢全部都係風水音箱，係成個行業冇一個咁專業，冇一個有一系列都係同一個牌子嘅。我哋就呢一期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再大力支持，拜拜，健康又快樂。